而家10點15分，寶寶要遊戲2分鐘，趁我哋點緊數，寶寶同佢哋遊戲咧。好嘢，遊戲！遊戲我哋嚟開會嘅啫嘛，點遊戲啊？玩嘅咩？我哋唔會遊戲嘅。我唔識遊戲，我炒魷魚。啊？識唔識啊？好，識啊！哈！我哋玩乜嘢好咧？啊，唱月光光啊！嗱，我知邊個唱噶啦噃。你唱先。吓？我唱？起身啦！起身啦！我都唔唱咗幾十年啦呢啲歌。月光光照地堂，年三物摘檳榔，檳榔香。好啦，停止。啊！到你。啊！我啊！繼續唱。啊！買支薑，支薑辣，買腐蛋，腐蛋腐，買豬肚。停止。啊！到你，繼續。豬肚肥，買牛皮，牛皮薄，買菱角。到你。我要唱啊！繼續。哦。